只要再入多24球，C 朗就可以達成足球史上前無古人甚至可能後無來者嘅第1000個職業生涯入波紀錄。但係呢一位努力咗足足25年，一秒都冇鬆懈過嘅黐線佬，仲喺未達成呢一項壯舉之前，就講踢埋今季就可能退休。明明距離目標只係差一步，點解佢會突然間喺訪問入邊第一次認真咁同全世界討論佢退休之後嘅生活？到底係咩原因可以令到一個一生只有足球、對勝利極度執着嘅人，可能會做出退休呢個決定？大家第一個反應可能覺得佢終於意識到自己真係老啦。41歲，可能 C 朗自己都認命啦。但係佢上季喺沙地30場入咗28球。加埋國家隊總共入咗36球，雖然喺次一級嘅聯賽踢波，但係無可否認效率都係好恐怖嘅。艾納斯俾佢最好嘅待遇、最高嘅尊重，全隊圍住佢嚟踢，入多24球，順順利利解鎖埋1000個入球大關呢？可能 C 朗都想喺最風光嘅一刻高調退休，呢個都算係目前對 C 朗嚟講最完美嘅退休劇本啦。但係足球最殘酷嘅地方就係你永遠唔知下一刻會發生啲咩事。如果今季突然間受重傷，狀態大跌呢？以我哋所認識嘅 C 朗，佢應該好大機會為咗個紀錄再踢多1年，咁就順便踢埋28年嘅歐國杯先退休啦。以前嘅答案相信一定就係咁，但係今次又真係會咁簡單？佢終於結婚啦，同老婆 Georgina 修成正果，正式步入婚姻嘅殿堂。表面上睇，結婚同足球好似真係大纜都扯唔埋。去到40幾歲，佢每日都係諗住點樣保持狀態，點樣入多啲波，點樣去破多啲紀錄，尤其是去達成佢1000球呢個史無前人後無來者嘅紀錄。但係去到呢個歲數，加上身份嘅轉變，可能就會改變一個人嘅諗法。一向高調嘅佢，今次為咗屋企人，竟然喺屋企嘅飯廳低調簽字結婚。當時現場得佢5個仔女同4個親友做見證嘅啫，唔排除佢真係想將重心由足球轉去家庭，做一個稱職嘅丈夫同爸爸嘅角色。作為普通人嘅我哋，有咗小朋友之後，其實都會願意犧牲自己嘅時間陪屋企人，甚至可以放棄自己嘅興趣，放棄自己嘅休息時間，去賺多啲錢。當然啦，對於 C 朗嚟講呢，就一定冇經濟上嘅問題啦。但係當你開始有一個完整嘅家庭，小朋友都慢慢大個啦，無論你係普通人定係有錢人都好，你都會開始面對同一個靈魂嘅拷問，就係想投入多啲時間喺屋企人度。今次嘅訪問入邊，C 朗係好少講足球相關嘅嘢，而係重點講佢退休生活係想點過，點樣過佢人生嘅下半場，點樣去享受佢嘅生活。佢想同屋企人去多啲旅行，想學打把網球。以前我哋仲以為 C 朗會踢埋下一屆世界盃，霸住個位死都唔走。但由一個球員開始諗冇咗足球之後嘅生活，點樣去過佢嘅人生，嗰一刻代表 C 朗嘅諗法真係變咗啦，真係離退休越嚟越近。不過真正令我今次相信 C 朗真係有機會季尾就會退休嘅原因呢，就係佢大仔。原來 C 朗個仔今年已經16歲啦。如果小 C 朗係想繼承 C 朗嘅衣缽，係想都係做一個職業足球員嘅話呢，咁就佢一定要離開沙地嘅，翻去歐洲接受最高水平嘅比賽訓練同埋足球文化。就算只係得16歲，如果係有潛力有實力嘅話呢，其實分分鐘而家都係踢緊一隊噶啦。就好似當年15歲嘅耶馬已經幫巴塞踢第一場嘅比賽啦。上年有阿仙奴嘅杜文，今季曼聯嘅 JJ 加比爾都有機會上位。但係坦白講，睇過 C 朗個仔踢波嘅球王片，我就覺得佢唔係特別標青啦。不過佢真係好高啊，16歲已經高過佢老豆啦。可能再過多幾年呢，真係差唔多2米都唔出奇。講翻正題先，當年小 C 朗仲細呢，當然可以跟住老豆周圍走啦。但係而家佢年紀開始大咯，而家好可能會變翻 C 朗要配合翻佢個仔嘅未來足球發展啦，就同佢周圍走嘅。睇翻 C 朗嘅家庭生活呢，我哋可以知道嘅係佢真係好想佢個仔成名，甚至超越自己嘅成就。我唔相信佢放心俾佢個仔自己一個去歐洲踢波，唔捨得同佢分隔兩地生活。
所以如果 C 朗今季真係入到1000球，破到紀錄，都幾肯定佢唔係吹水，唔係諗住博流量話退休嘅。佢真係諗住今季就退休，然後全力栽培佢呢個仔。對於普通球員嚟講，退休之後嘅曝光同話題性咧，就一定冇球員時代咁有影響力㗎啦。但係對於 C 朗嚟講咧，佢嘅影響力係絕對唔會消失。退休只係代表佢由足球呢個賽道轉去商業嘅賽道嘅啫。由佢 CR7 自家嘅個人品牌，全球連鎖嘅 CR7 酒店，無數咁多個嘅終身贊助合約，到上個月做埋電影嘅導演，甚至上年創下全球最快漲粉紀錄嘅 YouTube Channel。其實佢一早就規劃好人生嘅下半場。佢一退休，佢就會無縫接軌轉型成做全世界最有影響力嘅 content creator， 繼續統治佢嘅商業世界。所以我個人覺得，如果佢今季真係入到1000球嘅話咧，如無意外佢就會兌現今日佢講嘅說話，季尾就會退休。如果破唔到呢個紀錄嘅話咧，咁可能唯有仔仔要委屈下啦，俾老豆踢多1年破埋個紀錄先，順便踢埋個歐國杯先退休啦。不過當 C 朗真正宣布掛靴嗰一日，我哋告別嘅唔單止係一個傳奇，更加象徵一個時代嘅終結。隨之而嚟，下一個退休嘅可能就係比斯、摩迪，我哋呢一班中意咗20幾年嘅球星。所以無論你係唔係朗迷都好啦，佢嘅退休絕對係對球壇嘅一大損失。不過如果 C 朗真係季尾退休嘅話呢，咁佢喺我心目中已經踢咗佢最後一場嘅比賽啦。因為我自己係唔會睇沙地聯賽嘅比賽直播嘅，始終吸引力唔大，同埋我真係冇咁多時間睇咁多場波。對於我嚟講，暑假嘅美加墨世界盃8強輸俾西班牙嗰一場比賽呢，咁就係我最後一場比賽，即係電視直播 live 睇佢嘅比賽啦。不過我自己都好開心，好慶幸自己現場見過 C 朗踢波啦。我冇記錯，好似係05年定係06年啊，曼聯嚟香港踢熱身賽。就係當年李克勤變成宋禮勤嗰次啦。當年我係有買飛入場嘅，但係最後 C 朗係冇嚟到香港嘅。我冇記錯，當年佢都仲係一個金毛仔啦。直到上年阿納斯嚟香港踢杯賽，我終於可以親眼見到佢啦，真係圓咗我當年嘅心願。而美斯就大家唔好提傷心事，唔好問我做咗幾多錢歲月，呢段記憶咧已經喺我個腦入邊消失咗㗎啦。如果我真係想睇美斯，我都係跌埋心水，儲多啲錢，求下老細俾假期我，咁我去美國睇佢踢波仲好過啦。不過講完啦，我哋講翻正題。最後我有個問題想問下大家，你寧願 C 朗今季破唔到1000球呢個紀錄，想睇佢踢多一季，順便踢埋歐國杯先退休，定係今年順順利利咁破到1000球呢個紀錄，然後光榮退休呢？留言話我知你嘅睇法。如無意外，下一條片就會講洛迪去巴塞呢一單轉會嘅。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